佢話如果我哋可以，即係話我細妹可以結到婚嘅話，就肯定快啲結婚啦。如果唔係嘅話，就唔好拖時間，因為我細妹唔缺人追噶，我細妹大把人追噶。咁你咧？我都。咁你媽咪係點？你媽咪有人追，你媽媽同埋爸爸係點樣去面對你呢個咁樣嘅女婿嘅咧？即係親家變女婿，又係親家又係女婿，姐姐真係好亂啊！點面對啊？叫佢親家定叫佢女婿啊？即係我無論我企喺邊個立場、邊個角度，我都好難去面對呢件事情。我哋而家仲有一個關係就係父子變老襟啊！嗰啲都唔講，我而家就想問你，你爸爸媽媽係點樣對你呢個老公？究竟叫佢女婿定係叫佢親家？年紀差唔多嘅喎，50幾歲。佢哋覺得冇問題啊，有咩問題咧？咁即係所以咪就話咧，你成家都有問題。唔係，我臭坑出臭草，係好有家教啊！臭坑出臭草倒數第一啊！米嗰個係邊個嚟嘅？倒數第一米嗰個。你屋企超有倒數第一米可唔可以講嘢啊？倒數第一米。啤啤臭坑出臭草啊！邊個叫啤啤啊？啤啤嚕咯，上邊有嗰個標標咯。我哋而家兩個女仔，標標啊，標標啊！我哋真係小月姐姐，小月姐姐，我哋兩而家什麼真愛啊？我都覺得嘔啊！不如我問一個問題啦，不如我問一個問題啊，即係如果人哋親家出差咧，通常按正常咧應該係親家接待親家嘅。咁如果當晚唔係你家姐去接待，係你阿媽去接待，咁樣同佢傾心事，兩個年紀相當，阿媽同嗰個傾心事傾得埋，咁你阿媽同佢有咗，咁你係咪支持佢啊？你唔好做埋晒呢啲咁嘅比喻，真愛啊！你啊口中噶，你阿媽同佢啲真愛啊，你要支持噶。你唔好做呢啲咁嘅比喻。我哋而家事實就係，唔可以比喻啊！而家事實就係我哋而家兩個女仔帶住個肚，然後咧俾佢個前妻俾個女人搞到而家徹底無路可走。我同你講，佢嗰個前妻，我真係大肚啫，切局大肚啫，好明顯啦。佢同我唔係就問你哋擺你都係生噶，生俾贍養費啫嘛。你咪生完俾贍養費啫嘛。佢同我老公已經離咗婚噶啦，佢已經攞走咗咁多銀紙啦，佢仲想點？佢呢名姐姐，人哋攞銀紙關你咩事？唔係呢名姐姐，呢名姐姐攞銀紙關你叉事啊？唔係呢名姐姐，人哋攞銀紙關你底褲事係咪？呢名姐姐，呢名姐姐，我想同你講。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幾句？聽我講幾句。呢名姐姐，我係聽到你話佢攞晒千幾萬呢一句話，我覺得唔舒服，因為人哋唔係攞走你老公嘅，人哋係自己嘅錢。點解咧？唔好話佢哋一齊創業。按照正常嚟講，就算人哋一日冇跟出去創業，只要佢喺屋企，都係對老公嘅幫助。一個男人點解會成功？就係因為佢嘅老婆幫佢解決咗後方嘅問題，咁樣佢先可以發達嘅。人哋嘅錢係分得理所當然，唔係攞走，係人哋係攞走自己嘅錢，唔係攞走你老公嘅錢。你唔需要喺度憤憤不平。唔係，所以佢哋上一代已經關我哋如果係佢老咩事婆嘅話啊？嗱，所以嗱，佢前妻哪怕結婚之後闊佬爛，你日都係大食懶咁樣樣吞喺度都好，人哋都係有資格分，因為呢個人係夫妻共同財產，係法咩落其實阿賦予佢嘅陳總飛就權利。講得非常之啱，非常之啱。我阿豆啊，唔好意思啊，匿名嘅你就匿名，有名嘅你就叫有名，好唔好？阿小松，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阿小松講得非常啱。小松啦，小松啦。我同你講，大家嗱，你哋大家冷你靜下先。錄得好犀利啊，姐姐。你哋大家冷靜下先，唔好對我有咁大偏見先得唔得？我自己都係好大勇氣過嚟咪嘅。因為你講嘅嘢同埋做嘅嘢出嚟咧，係真係好乞人憎嘅，知唔知啫？其實你唔好你哋首先放低成見先，你哋嘅成見好重。我覺得即係話而家就係。我就算退一萬步嚟講下，你哋覺得嗰啲論咩你都好，嗰啲咁樣嘅嘢，點解要下一代去埋單？點解要我細妹去埋單？我細妹都好慘，我細妹對因為呢件事你搞出嚟嘅真愛嘅。嗱，我相信，我相信，如果冇你嘅介入，唔係我相信冇你介入，佢前妻絕對唔會唔同意你個細妹同佢個仔，係因為你嘅介入。係因為你作嘅業，所以要你個妹去承受。係因為你嘅家教，所以造成你哋要承受呢啲一切。我細妹俾我先識
佢嘅仔嘅。姐姐，你嘅心計好重啊！你想入豪門啊？啱阿小圓講就講得啱啦，珠江寶氣嗰度啊，又係一模一樣啊！咁因為我唔係記得好多啊呢啲呢啲電視劇。你好啊，菠蘿包。係啊，隻狗都吠你啊！但係我人生係冇如果嘅，係咪先？小圓姐姐，感情妹妹，你俾我講兩句好唔好？你哋等等先啊！人生係冇如果，所以呢個如果你嗱人生冇如果，所以你老公你嘅男朋友選擇咗你。咁人生係冇如果，咁你嘅妹嘅男朋友佢而家就徘徊緊嗰個階段，係咪？佢都可以選擇噶，因為冇如果噶，我都唔想我自己個老豆娶咗自己嘅大姨媽嘅。反正我而家唔理咁多，如果佢唔同我細妹，我就叫我細妹，將個細路仔該點就點，攞走，我就唔俾佢哋。點啊？其實冇所謂嘅，你明唔明啫？你一時又講老公，一時又講男朋友，其實你哋攞咗證未㗎？我都懷疑未攞證啊！我話叫我細妹嘅男朋友啊！我而家問你啊，而一時又叫男朋友，未攞啊？點解你成日怪人哋前妻？點解唔怪你嘅？你唔搞咁多嘢，你個妹就唔會而家今時今日就係因為你。就算我唔搞，佢同佢老怪人哋前妻，就係你介入。所以而家咧，佢阿媽就唔俾佢兩個結婚，怪就係怪你介入人哋屋企。點解要怪我？同我細妹從細到大好乖好懂事哦。我同你講好單純，我哋兩個真係同佢散啲嘢啦。你等等我先啊！結婚就可以搞掂啦。我係冇做錯任何事啊嘛。反而係佢前妻。嗱，你嘅妹冇錯，但你關注下我啦！我流量好差啊，今日啊！流量好差，幫我上個粉絲單牌未關注嘅關注下，有心嘅俾個一毛錢嚟掛個燈牌啊，掛個燈牌益我啊！想問啦，咪住我唔記得點。你單純到人哋有老婆嘅，你都擘開個鼻。你係咪咁講嘢啊？我而家小圓姐姐，你聽我講，我而家心願好簡單，我就係想安穩穩咁生低我嘅 BB， 順利同我。咁你生就係㗎啦，人哋冇唔俾你生，好順利咩而家？同埋我想我細妹可以順利咁嫁俾佢愛嘅人。佢兩口好好地過日子。嗱，我又問你啦，咁如果佢順利嫁嘢，我同你講啦，咁如果佢順利咁嫁咗俾你嘅俾你個繼子，咁佢嘅繼子咧就可以順利咁樣咧繼承晒佢媽咪嘅家產，然之後咧你又可以順利咁樣咧生咗個小朋友繼承埋咧呢個伯父嘅家產，咁你兩姊妹咧就可以架空晒全部，然之後就係咁樣係咪？雙贏啊！我都話佢一開始上嚟，我都話佢噶，係兩姊妹聯手想架空呢個家庭贏啊！呢邊姐姐，你聽我講幾句下啦。首先你都識講啦，而家你你老公嘅前妻同佢離咗婚，同佢前妻冇關係，你亦都唔需要糾結人哋嘅前妻。如果我覺得你今晚嘅需求，你嘅訴求就係想你順利，咁你不如連你老公同埋連佢個仔上嚟咪得咯？係啊，唔需要連人哋嘅太太上人哋嘅前妻上嚟嘅。你諗下，人哋嘅媽咪再阻攔都好，咁佢仲有爹哋㗎。我都話啦，而家婚姻自由啊，冇人可以阻到你哋呢啲所謂嘅純潔愛情嘅，冇㗎。你個男朋友應該佢呢個爹哋咧，佢冇所謂嘅，因為佢爹哋做出啲咁不良嘅嘢，佢冇好指責個仔㗎。我覺得佢男朋友咧都係唔想個仔同呢個女人一齊嘅。唔係，我老公係覺得冇問題，我老公都冇問題，咁連你老公上嚟咯，連你老公上嚟同埋連埋佢個仔上嚟，我想知佢兩個丟唔丟得起呢個架？